大家好啊，我係 Emily 啊，我係 Be a Better Me 嘅 Chairman 啦。當初咧點解會有呢個 program 咧？因為我自己咧本身都係一位媽媽嚟嘅，做咗媽媽之後咧，身份上面咧就多咗個角色啦，但係咧要處理嘅事情咧就多咗好多啊，處理小朋友啦，又要處理家庭啦，就會將自己嘅身份咧其實係慢慢咁去降低啊。咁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就只係會顧小朋友啊，或者係家庭嘅嘢咧，就遺忘咗自己啊。所以咧，我哋好想咧就建立一個社群咧，俾媽媽之間咧可以有互相交流同埋支援啊。咁而喺個課程嘅設計內容裏面咧，其實我哋最主要咧就分為有內在啦，有外在啦。咁首先咧就係我哋要有一個自我嘅管理啊。除咗一個時間上面嘅管理咧，其實情緒管理咧都好重要啊。咁我哋成日都講要有快樂孩子咧，首先要有快樂媽媽。咁所以咧喺呢個自我管理方面咧都好重要。同小朋友嘅相處啊，或者親子嘅教育方面咧，係一個好長嘅一個學習嘅道路啊！記唔記得未生小朋友之前，我哋咧就會去學幫小朋友去沖涼啊，或者係點樣去幫小朋友餵奶啊、掃風。小朋友大咧，其實面對嘅問題咧就多咗好多。咁例如可能細個嘅時候，掠地買玩具，淨係掛住碌手機啊，唔想同家長去做一個溝通喎，講大話會要點樣處理？嗱，以前嘅方法咧，我哋就可能係打或者鬧，其實會唔會有啲更加有效嘅方法咧？我哋就請咗專家咧教我哋咧點樣咧去處理呢啲問題啦，同時間咧可以建立一個良好嘅親子關係嘅。仲有我哋嘅外貌啦，就扮靚靚喎。因為咧好多媽媽咧，包括我自己咧，都聽到咧就係生完小朋友之後咧，殘咗好多啊。會有機會咧會有啲荷爾蒙斑啦，我哋就請到專家啦，教我哋咧日常嘅一啲護膚啦，點樣去保養自己啊，或者係點樣咧可以快啲嗱嗱臨出門口執靚個樣啦。一日三餐啊，到底要煮啲咩？嗱，以前咧可能我哋自己簡簡單單食咩都冇所謂啊，但係咧對於小朋友嘅營養咧，其實我哋都好注重啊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請嚟專家啦，就教我哋點樣咧去做一啲食物嘅配搭，點樣令到小朋友咧食得健康之餘咧，又唔會缺乏某一啲營養喎。